嚟噶嘛，幫唉，鎖咗開唔開到啊？開唔到，你自己登記噶嘛。一把你估下大家咩嚟嘅？嗱，呢個俾人睇。啊！我操！自己嘅記得唔記得個密碼？而家寫我低佢，成日講個密碼寫低佢啦。單落手誒，你咪攞第把，嗰個把最尾一把㗎。我用咗。有啲人就嗰啲報標嗰啲㗎。有縮約100約有電繩，你睇下得唔得3個手啊！好多把佢用有。你冇啦。呢把我揾出嚟㗎嘛，仲有一把㗎。呢件好似我哋收買條針。把都咩？報標嗰度。咁佢未用啊？以前係咪？以前喺呢度嘅，咁佢未用啊，深咗數啦。一啲光佢。要細發光㗎。唔光佢。誒手嚟啊！個頭要買到乜嘢啊？要買到嗰啲買到啲公仔啊？冇，買翻嚟買隻垃圾都唔得錢人啊！梗係買啦。我哋買翻層盒垃圾桶啦。梗係唔買嚟㗎啦，槍啊！睇啲微信啲嘢玩。都唔係。好啦，跟住。玩呢啲唔係好交貨。光。有啦。我有做門得咁啫。報標啊！咁鬼細嘅。影㗎嘛，咁近呢度睇到㗎，識得㗎。一盒一個說明書。嗱，你哋有啲個咪叫 PUBG 都有人打嗰啲。呢把我呢一個咧就係用嚟嗰啲 PUBG 嗰啲食嘅咧，都知道啦。頭盔4級，呢個就一個唔勁，點睇？我而家用嚟砌啦。一把、兩把、3把、4把。咩㗎？子彈啊？好似係子彈啊！咁睇咯。我知啊。你都咁細個縮水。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8個、9個。依個有2個咧，就係裝啲金色嘅。係咗把槍我先啦。唉，點啊？搣爛佢啦。邊有？係留把槍喺度。吉死人喎！唔會。喺1秒鐘，唔等於我就用一包刀殺佢。呢點㗎？說明書㗎嘛，呢個槍嘴嚟嘅。唔係。嗰邊啊？係。
哦，調轉咗係嘛？有冇調轉啊？調轉咗啦。點中落嗰度？我冚落去㗎嘛，你識唔識㗎你？我唔點識。呢個咪個坑咯，佢係嘛？嗱，呢個個掣，冇掣。冇掣啦，呢個個掣啊，撳住呢度。有個掣喎。調轉咗啊！闊嗰啲向嗰邊啊！有。係啊。嗰邊㗎啦。你話說明書俾你睇。佢係我冇撳掣，佢個嘢拉後喎。拉後尾度。有張紙仲有好仔。嘢㗎係咪？後邊㗎。我有啲紙仔。係喎，咁咧你係點裝入邊？因為第一次。個耳釘呢度加長。係真嘅。有幾長？訂閱。咦？有一個喎。低能。呢個貓啊咪。瞄準啊貓咩貓？垃圾呢度嗱，呢度唔有。呢度啊，安子彈。冇㗎。我呢度入去。擺張子彈。哇！咁多個蛋夾嘅，4個蛋夾。4個啊？咁多啊？咁樣。嗰度啊，4個啊。我知啊。識唔識㗎？得唔使。我識。撳落去係咯，收唔大嘅。係咪咁㗎？咁闊嗰度咪係咯。哦。轉咗啊！紅色喺前面㗎嘛，點會調轉嘅？咩紅色喺前面㗎啦？唉，又長。點知？嗯。哇！睇下先。攞嚟啊！我睇。紅色喺前面啊，點解後邊？呢個包。人哋教你裝蛋嘅咩？咁個裝蛋。呢邊啊？紅色子彈啊嘛，調轉。嗱，咁咪得咯。咁你係尾裝啊，頭裝落去㗎嘛，係好長。攞嚟啦。我唔知點講。咁咪長。嗱，咁咪得。就咁擺落去得㗎啦。我拎個入子彈啊，人入到。佢好容易縮上。都唔驚㗎。又長啊！裝子彈先。調轉啊，槍頭子彈向出㗎嘛，都向入㗎。係啊。哦。要縮要撳落去啊！要兩個子彈。頭要撳落去啊！
咁咪撳落去咯。等下試下兩個先，睇下睇下，咁樣咯。個頭要撳落去啊！真係我。得啦，咁樣俾我，等試下，你食兩串。已經得嘅咩？大力啲咧。我知道彈出嚟，我彈咗啦。哦，我明啦。係啊，你都冇插到入去呢度，你咁鬆啊，冇插到去。好叻！哦，我撳住。開始。嚟啦！3、2。食唔到嘅真係。對。少啦。一粒子彈仲喺度。嚇？有冇啊？冇。仲有幾位？食死！咦，咁我個嘢？乜人啊？個自己。誒，幾多嘢？調轉咗去裝。冇啦。嗱，試下一粒先。俾我。俾我。喂啊！我得啦，啲咩唔得嘅？你係咪低能咧？唱咧，我記得啦喂。我傷啊嘛，係。俾我。咁樣啊？點樣調轉啊？個槍頭紅色喺出邊啊嘛，咁樣擺落去得係啊，咁擺咗啦。我明啦，嗱去。好啦，繼續 part 2嘅話，我就7點幾啦，好啦，拜拜。